有一個單位起貨啦，300幾尺舊和系式嘅單位，咁我哋都係分享俾大家抽功課啦。咁呢個門口位呢邊咧，我哋就用一個獅子櫃去間房嘅。咁我呢個隔離咧就一間房間，隔離一間房咧，我哋呢邊咧就用咗個木牆啦，咁啊做翻個趟門嘅。咁啊呢個位置會個偷空位咧，就係廳同房間共用一部冷氣機嘅。OK， 咁入去睇翻呢度咧，我哋係做咗一個上下床嘅，係啊，咁啊上下床呢邊就夠晒瞓啦，2個人啦，係咪？咁呢個位置咧，應該係嗰邊櫃係嗰邊用嘅，呢邊用嘅，係啦，呢邊係一個衣櫃嚟嘅。咁有個櫃咧就一般就俾鞋櫃啦，一般就俾衣櫃係呢間房用嘅。OK， 咁呢個對面呢度咧就係一個電視機櫃，咁我哋都係一樣啦，用電視機去間房嘅。咁呢邊一間房你可以睇翻，我哋呢邊係做咗個4尺床啦。係啦，4尺床之後咧，對面呢邊咧就有一個成立嘅櫃嘅組合櫃，呢邊係到頂嘅衣櫃啦。咁呢邊就係書台、書櫃啦，咁樣咯，會避開呢啲冷氣機位嘅，有時驚維修嗰啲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一間房間。咁好，去到第二間房，第二間房呢度我哋睇翻呢個位置啦，咁啊頭先講話用櫃間房啦，咁呢個位置都係做翻個4尺床，咁啊床尾呢邊咧，我哋都係做翻個薄櫃可以擺嘢嘅，係啊，下面都可以擺翻嘢嘅。咁呢個位置就做咗一個到頂嘅衣櫃，咁啊多數都係以掛衫為主嘅，上面都係擺翻個儲物。呢個就係另外一間房。好，咁啊去到廁所呢度咧，廁所呢度咁我哋呢邊咧就做咗個浴室櫃嘅，浴室櫃呢邊我哋個台面咧會延伸到呢一度可以擺多啲嘢，咁呢啲都係做翻個鏡櫃啦，開放架上面都係做翻個吊櫃，多啲儲物擺廁紙乜嘢都得嘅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一個廁所。咁好，去到廚房，廚房呢度咧我哋做咗一個 PT 門嘅，咁呢個白色框嘅 PT 門入到嚟呢度睇翻，咁呢邊位置咧就洗衣機位、星盤位啦，咁呢度咧就煮食爐啦，咁呢邊可以擺翻個電飯煲啊、微波爐啊，上面都係做翻個吊櫃嘅。OK， 呢個就係廚房位。好，睇翻個地磚先，地磚呢度咧，我哋用翻個石紋磚嚟嘅，咁啊600乘600嘅石紋磚，油漆都係一樣啦，用翻個耳膠漆。咁呢個單位裝修都比較簡單啲嘅，係啦，因為客人都冇咩要求，就簡簡單單夠細溫馨就 OK 嘅啦。整體嚟講都唔錯嘅 ，OK。咁你如果需要呢個單位嘅裝修，都可以揾我哋諮詢，我哋都係可以幫你規劃、幫你設計。記得揾維克啦 ，OK。